大家好似啊！哎呀，我今日好似啊！哎呀，跟住佢真係搞笑，不過佢不嬲都係咁。你係咪已經習慣咗啦？阿佳哥講嘢係咁。哎呀，唔知講乜嘢，跟住好啦。好，我哋今日第18堂啦。阿高手就攞咗左面呢個命題，咁我就玩下今日諗住玩下史俊龍啦，同埋電單車着火嗰個阿武運社長啦，咁啊睇下一陣睇下佢哋啲名啊。今日我哋排咗阿老師，同埋隔離呢個佢話有啲錢咁。咁啊喺姓名學咧就話睇唔到佢，好難睇佢啊，即係齋睇個名睇佢有錢冇錢嘅。但係睇佢啲卦咧，就話會有佢個人生嘅現象，呢、個就係我哋以前遺留咗嘅嘢啦。個個5、6、7雙。阿恆話：喂，你啲學生咁多咁大年紀嘅，10年後全部一批走，10年後個個70幾爆。唔得，我要入翻啲新血啊！唔知去捐血站揾翻啲新血翻嚟。阿詹士有冇計？揾翻啲新血先。冇計，你哋個年齡層介紹嚟都係5、6啊，5、60㗎喎。所以你唔好叫我哋介紹咯。即係要揾翻啲新血啊！真係搞撚事。我哋睇咗呢個先啦。高手好少主動問嘢。淘寶嗰啲化寶盤係幾平？呢啲都係幾廿蚊個，都幾平，比較大細，幾好用。點啊，高手你點睇？你呢個老友，你攞出嚟嘅，梗係同你傾先。阿高手，佢個人啊，你話佢難唔難相處咧？佢都幾難。38喎，喂，係啊，阿詹士，你好似係你啲 friend 嚟喎。我唔難相處喎，我好相處。即係38㗎。唔記得好齊。係啊。唔係佢會固執咯。固執啱嘅。固執你信唔信？固執算唔啱嘅。佢認為係啊係，唔係。固執啱嘅。哦，呢個我就證阿詹士係咁嘅。阿詹士係啱嘅。即係佢個人我唔難相處。就38就係咁咯。佢絕對係呢個。其實我笑得幾開心。阿劉同學，你覺得阿詹士難唔難相處啊？詹士？唔係啊，同你啲數有啲似，但係佢有個零數咯。阿詹士係冇零數。佢都叻嘅。機制咧，佢原本呢個卦咧係主要同人合作咁解。咁水天衰咧就係話慢慢等待就會成功，即係要慢慢等先會成功，等待成功咁，即係唔好心急。咁啊等，你等到幾時咁樣？佢係咁樣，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嚟。兩個今次都出火澤葵喎，即係煮嘢兩個女人嗌交咁解，煮反目。兩個女人，佢有個圖係兩個女人嘅，話兩個女人一齊住緊嗌交，咁啊同阿老師呢個一樣。今日我哋就準備咗玩佢哋，佢哋而家全部冇晒聲氣啊嘛，我咪想研究下點解一齊攬炒。咁經我嘅調查咧，佢哋全部都係拜同一個泰國嗰啲嘢嘅。即係阿老師佢哋啊！火風鼎咧係啲乜嘢？火風鼎係揾錢咯，事業好，鼎盛咁解，好即係好好咁解。鼎盛嘅鼎。佢係鼎，即係鼎大個鼎，咁係 OK。即係要同人合作先可以揾大錢。我覺得係咯，如果你用佢啲卦嚟睇係，但係佢呢個人格個思想就係窄細啲。阿老士咧好明顯就呢度衰啦。佢原本咧就步步為營嘅，後嚟啊全部反目嘅。即係我講下老士，佢就衰咗。佢唔知點解好多四數嘅，四數係大話精啊嘛，大家記得。唔講大話會死，所以佢成日講到好誠懇。咁啊阿七就賴咗嘢啦。
佢係俾嗰啲徒弟督佢啫，俾個徒弟督佢，我 send 嗰啲片出嚟就個徒弟督佢嗰啲錄音，即係電話對話同人哋，話點樣俾佢呃咗幾十萬啊捐錢，可能原本都係屬佢啲嘢幫開手嘅，咁啊攞佢啲單出嚟咯，講佢點呃人，所謂冇鬼唔死得人，係咪啊高手？係咪又係玩完咧？佢應該會損失一大批。如果以我估啊，佢應該會損失一大批客人嘅。咁佢又會做嘢咧，即係掃低個台去咯，話佢誹謗。咁啊，其實我覺得唔知係咪誹謗嘅。佢嗱咁講嘅，如果我即係嗱，我當局外人咁睇咧，你俾人話得你嘅，你又有錄音出得嚟嘅，咁就係件事唔差得去邊嘅？係咪先？最大問題係你有錄音啊！你話冇錄音嘅，你任你點講都得㗎啦，點拗都得。我話因為嗰個同佢好熟，真係俾咗20萬佢㗎。係嘛？你有晒錄音，有晒個數紙啊，有成嘅乜都有嘅，咁你唔係1000蚊啊嘛？如果1、2千蚊，你哋冇人好講啊，唔重。你20萬梗係多啦。貪得滯啫，係你唔好唔貪啊！可能件事冇貪點會有幾千萬？銀行嘅定期存款都有幾千萬啫喎，即係唔知真定假啦嚇。佢好難咁啊！佢最多冇客嘅，但係佢又影響唔到佢生活嘅。揾夠馬騮打飛機啊！我話佢影響唔到佢生活，佢自己逍遙自在，你都愛佢唔愛。我哋睇啲卦咧，有時咧可以睇到好多佢嗰啲生活嘅嘢。嗱，呢個我唔熟啊，但係佢就同合作有關。佢好多記制同未制，全部未制記制，即係多合作。記住記制同未制係主合作咁解。但係個分別喺邊度咧？記制咪合作得好掂咯。哦，即係未制就唔得啦。未制就窄細啲咯，但係佢總格呢度係好㗎嘛。即係包括同埋啲兄弟啊，或者係啲朋友都係合作咯。應該係慢慢嚟就會成功。咁你識佢心唔心急啊？佢知佢點喎？佢攞出嚟無啦啦攞出嚟。佢嘅生意咧，多數係同人合作多嘅。係。啊，老豆剩落大把，咁佢有的是錢，咁啊，佢同一啲酒樓嗰啲從業員咧就合作去搞酒樓，即係撈尾都錢啦，環境因素啦，呢啲。我話而家做酒樓冇得做，執晒啦。香港真係冇得做。執晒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好多飯嘅，佢識好多朋友嘅。啊，有啲咧，有啲合作啊揾大錢嘅。香港邊有得做要做？但係咧，佢擲得最重個本咧，應該就喺啲債度。買咩債啊？咁美國。我諗而家死得啦。唔知啊，知鬼咩？我哋都而家咧，其實真係唔好咁多投資咧，就唔死得人。揸現金又唔使死嘅。而家冇咁多投資咧，唔死得人。啲債億幾2億咁啊，即係。我知唔知今日個樣好攰喎？係。有咩搞啊？呢排公司6.9先開完會。今次傾咩？啊？公司傾咩？梗係公司啲嘢啦。慘，係咪慘？我哋有個花園嘅，花園上高有個鐵架嘅，鐵架咧跌嘢落嚟，好麻煩啊！而家搞佢即係呢個醫院嗰度咧，又即係因為佢有個叫做FM，即係設施管理部。設施管理部咧又唔嗲唔要，我哋咁你要搞咗佢咧啦，咁佢又唔肯搞喎，佢話要我哋開，我哋叫做小型工程喎。咁小型工程要我哋俾錢喎，但係呢個係你哋嘅設施嚟喎，冇咧要我哋用我哋部門錢去同，咪拗緊呢啲樣，拗成晚，搞到成個下晝。咁樣你喺度聽佢哋鳩噏。係啊。阿占士，閒親根金都賴嘢嘅。我話你黐線㗎喎，你
喂，你部門嘅嘢冇，即係你唔係我哋部門，係你哋即係你醫院設施管理部嘅嘢，要我哋去出錢去維修佢，講唔通俾阿 James 個根金，一去到新字月就搞掂。因為俾佢激死嘅，因為我啲講唔通啊嘛啲嘢。嗱，火澤葵咧最明顯，同佢嗰啲合作嗰啲佢都賴晒嘢啦，而家藥材啊各樣嘢全部賴晒嘢。咁咪人哋將所有嘢推晒落去度啦，唔知佢點樣啊而家？你點睇啊高手？賴硬嘢㗎啦。嗰間咧，咦阿 James 換咗新電話，咪不嬲都係個殼換咗啫，不嬲都係個。不過我覺得佢玩完，你計嗰條數冇得做。冇得做。冇啊！你個朵臭咗，你做呢行你又冇晒錢，又得罪咗藥材，得罪藥材即係其他金融都冇得做嘅。藥材都退啦，咁啊就係冇所謂嘅。藥材都賣本俾人咯，因為覺得冇得做。香港個市難到。係啊，大財團玩晒㗎啦。我發現咧，如果喺人格咧出現呢個風水碗咧，係主嘢冇乜所謂，心散咁解，拗下，因為啲嘢散開咯。即係冇乜所謂，唔係好集中。咁佢都冇乜所謂啦，講真。你唔同佢㗎，佢山天大畜咧，佢日日諗住揾大錢嘅，你覺唔覺？但係呢個啊，嗯。呢個咧就係冇所謂。我發現係出咗幾個咧都係冇所謂，玩樂心態。哦，個叫佢做大佬，即係38歲做大佬㗎。阿 James 都得，阿 James 都係38。好執着啊嘛！我執着啫，但係我唔難相處喎個人。阿 James 話唔難相處，我同阿 James 都幾傾得好，所以冇乜嘢。唔係佢呢個都幾好傾嘅，但係咧佢認為係咁啊咁，即係阿 James 咁呢樣阿 James 又係嘅，所以佢哋個總價係有類似嘅嘢，但係佢哋有乜唔同咧？你話阿 Sir 個總價38一樣，佢哋啲卦全部唔同。我記得 James 好多坎卦咯。咁咪變咗唔同人生咯，即係除咗立音嗰個天運姓名學唔同咧，佢呢啲卦都唔同噶嘛。喂，你覺得阿老周咧佢嗰100萬裝修有幾時冇得回本？呢個時勢，起碼捱3年。我哋等咗銀行收息好過啦。我唔知佢點解突然間傻咗，我要開一個誒。對自己好有信心。我係周凡夫。我朵咁撚響，太有信心。你睇我就知我掂啦。話晒我都係老周，屌你仲話高手，成個高手，立即撲直。就算係高手，咁啊點咧？都會失手㗎。係啊。而家咪失手。係啦，咁啊，你睇咧嗰個人格咧，睇嚟主要係佢嘅個人嘅心態嘅轉變，我覺得係個人格係個人心態，我覺得似。即係佢都而家 hea 下 hea 下，佢而家係 hea 㗎啦。人格係個人嘅心態。係啊。佢年紀都大㗎嘛？呢個大我2年。咁正常嗰啲 hea 下 hea 下。係咯，都70幾咯。咪咯。仲想搏呢個係佢人格呢個位咧，我覺得係個人心態嚟嘅。如果係個逆卦嚟講，即係個人心態嘅咩嘅轉變。如果佢抽咗爻之後咧，呢個應該係轉變。咁啊，坎卦佢個心態會係點咧？坎卦咧係個人排除萬難，即係佢逆境嚟，唔係佢咧。啲水喺前面流緊嚟，佢個古仔咧，嗰啲水喺前面流緊入嚟。咁咧個人咧就喺坎中門啊嘛，個人喺啲逆水嗰度喺度行逆水行舟嗰度行。但係你一轉咗換喎，換係即係散冇所謂，冇所謂啦，即係唔係佢可能死就死啦，即係咁嘅意思。佢有啲後生嘅時候咧有衝勁嘅，即係佢死就死咁嘅意思咯，送我。佢係解得通㗎啲逆卦嘅姓名學。唔係話完全亂嚟㗎，我覺得。反目啊！
都有嘅，有陣時佢真係都合作上啫，貴嘅一定係同人合作嘅，因為貴係兩個所以女人。人哋先叫佢大佬啊嘛，因為佢都幾執着。兩個女人背靠背，咁你哋又幾㗎？俾阿 James 刺激，諗住整翻個地主。哎呀，一嚟到咧就跛咗啦！而家好翻晒啦，James。好翻。一轉身自如就冇事。陰陽失調，兩相貴為。我俾你睇下，而家 send 張圖出嚟。有火宅群，兩相貴為，陰陽失調之象。我知是阿校長今次又係去咗1年，應該係史上去得最耐。去咗啊！去咗加拿大啊！唔想翻嚟。我覺得佢唔想翻嘅。唔想翻嚟。佢係咪想攞埋個咩先啊？個阿劉同學，你係咪諗住唔翻嚟啊？佢係想攞埋個居留證先啊，綠卡先啊。唔知啊，阿劉同學，你係咪諗住唔翻嚟？我而家喺錄影問下佢。你睇馬表，而家佢幾多點？我哋而家幾多點就係佢朝早幾點？而家8點幾，即係佢朝早8點幾。都有搞先。嗱咁啱咧，今日咧咁啱抽中呢兩個咧，佢都係有愧嘅。咁啊呢個出晒名同埋反面㗎，我講下老師啊。合作親都死。喂，自從佢捉錯用神嗰單衰咗咧，嗰條友就冇再同佢有乜聯繫啦，即係 Facebook 冇乜交流，係咪會嬲咗咧？正常喎。即係話你用火點知用金？哦，呢個騙子嘅，我估佢都係咁上下，嗰啲騙子嚟。好，我哋繼續咁啊玩埋啲，咁呢度有冇問題先？咁而呢啲心態咧，就係佢個人咧，山天大叔同地天泰咧，即係要食大茶飯，係咪啊？好大喜功。我暫時去咗中國咁多個地區咧，而家即係呢1年，應該最差就係珠海。深圳係最好，長沙都 OK。可能因為珠海冇嘢食，冇女玩冇嘢食。呢邊一樣啦，對外咧就係要面啦。佢話佢係公眾人物啊，你記唔記得？佢話佢本尊，即係我係本尊係皇帝先用啦，佢話本尊出嚟回應你咁樣。阿高手，你覺得佢對外有乜問題？串啊！我話先，佢話本尊。唉，你講低呢句説話，人哋都唔睬你啦！你都傻啊！你真係你大晒。即係成日做大佬，覺得自己最大最威。你呢條友都係。可能佢個卦加埋佢嗰個數咧，24嗰個數咧，本身佢個人即係中意講大咗，吹大吹大咗，因為嗰個4數講大話。吹大咗啊！變咗你又想咁啱你個卦又要食大茶飯嘅，咁你諗住吹大啲啊？點知就賴得更加大。擲天拐係即我擲係天拐咪好決斷做嘢。係啊，佢係我係咁㗎啦。我話你用火咧，你話唔係得㗎，你走得㗎。我一定係啱嘅。咁我睇多幾個啦，睇下佢哋三寶啦。厲害。咁你發現睇到佢個心態嘅，不過喺另一個角度咯，可以叫做睇下龍仔啊、肥仔生同埋架充電池都着火嘅嗰個電單車，劉興林啦。香港唔俾用電嘅單車喎。佢咪着火咯？着火咪俾人拉得㗎咯。係啊，講真㗎。佢話報警嘅，真係好撚好笑。我心諗搭單車係你啫，唔係你做乜經過報警咧？係咪？都唔關你事。你睇我 send 出嚟嗰張圖咪着火。而家我玩埋佢哋幾個啦，大家記得阿龍仔、
肥仔生記得邊個啊？阿詹士都記得啊，阿龍仔、肥仔生，仲有電單車着火嘅阿龍公牛，有冇拆咗佢先？玩埋呢幾個人，我 send 咗出群組啊，你哋睇。咁啊，大家記住咯嚇，嗰、個你分翻個人都係人格、地格、外格、總格咁樣睇。阿龍公牛，不過劉東林都真係幾悶。又做金融佬俾人釘牌，變咗做術數佬，算命風水卜卦又冇得做啦，咁啊走去做廟做，諗住點解做廟又撈唔掂，銀行爆廟都撈唔掂。係啊，廟都撈唔掂，個朵太臭，同埋佢冇乜廟宇嘅基本常識，佢冇乜廟宇嘅基本常識，以致佢嘅頻頻出事。呢個係個筆名嚟㗎唔係真名嚟嘅，應該同東林係。阿龍躍天係筆名，睇埋佢個真名咯，俾姓楊嘅真名。阿龍仔，即係成日嗰三寶嗰張相啊！你記唔記得？阿龍仔，阿龍仔真係勁啊！出道3個月就截牌。樣係竹字頭，竹字邊嗰個樣啊嘛，係咪？跳躍嘅樣啊嘛。係啊，就係呢度。我 send 咗出嚟群組攞排晒嘅，今日我早咗整啲嘢，揾翻佢哋個電子三佬嗰張相。躍天，然之後老婆又走埋佬啊，點算？唔知點解跟親老屎嗰啲老婆都走佬，好開心啊！嗰時出信息出沙。我而家 send 張相出，你係企喺佢哋高中低嘅最矮嗰件就係笑得好開心就阿龍仔，跟住阿龍公龍咧就係電單車着火嗰個，其實呢個應該係電動單車，阿 James 你睇下群組就知嘅，我 send 咗張圖出嚟，你睇下係咪犯法？單車嚟喎，唔係電嘅單車嚟喎。係咪犯法啊？係犯法㗎，香港唔俾㗎嘛。跟住佢咪俾人拉埋，不過呢啲好小事啫。罰錢啫，通常呢啲都係。跟住仲有阿楊子純咧，就係阿龍躍天嘅真名，純酒個純，我就 send 晒出嚟，大家有興趣就睇下。阿龍公龍，反骨仔龍公龍。阿躍天，大家睇下，我而家排晒出嚟㗎，睇晒我哋群組。可以開始。好，阿佳哥就係得意。雷天大狀喎。係雷聲大雨點小。唔係雷聲大。雷聲大。呢個腮我，好，等我排晒佢哋嗰啲出嚟先。今次我親自上陣。首先就係阿龍仔先啦，16、21、4、16、21、4。阿龍仔嗰時阿 Simon 叫佢龍仔，咁啊叫阿龍姐認佢點話西仔，咁佢就日日追擊佢。佢哋啲人真係特別中意衝出嚟查，點話西仔？阿龍仔啦，阿龍仔，火天大佑啊！係。喂，而家你熟過我添，高手喎，13、30。阿龍仔果然多一數啊，夠笨實。阿躍天，跟住阿肥仔生啦，肥仔生。肥仔生係最正，肥仔生天嗰神，喂又係41嘅喎，佢哋抄下老史啊，記唔記得老史頭先總價係41？係啊，你睇下啦，
阿肥仔新、阿龍仔。而且生個真名嚟嘅咩？係啊，陳俊生係真名嚟。佢以前筆名係陳傑生，佢話後嚟用咗真名陳俊生，開始就仆街，開始就墮落，接埋龍龍。我而家排晒出嚟先啊！龍龍係啦，呢個係肥仔新，呢個係龍龍啦，我就 send 晒出嚟。我發現24特別中意講大話㗎，好似。阿肥仔生係好得意嘅，人格同地格都25個，唔知佢有冇睇唔開嘅？肥仔生，肥仔生，一講起肥仔生我就好開心，睇住佢擲一擲出8號風球。好，我已經排晒。你研究下點解佢哋，我哋可以研究下點解佢哋咁戇鳩。呢張相就係佢哋5週年嘅慶典，成為咗經典。你睇下詹士嗰時個樣笑得幾開心，阿龍仔，唔笑得唔開心，唔開心嘅。笑得幾撚開心。點咪高手？阿龍喎，去咗福不過嗱，阿社畜都真係幾撚慘，做乜就冇乜嘅，做算命又唔掂，跟住又走去做廟又唔掂，做廟都唔即係火安骨仔落東咯，東咯。由原本嘅金融大鱷變得越嚟越唔知佢成世人有冇正經做過嘢？你應該冇，佢係靠把口嘅。即係諗住行路千。公路要衰冇。有啦，佢話個冬字啊喺我哋本書嘅第19頁。啊，呢嘅答你好彩，你唔寫花佢就得啦。唔寫。由於阿娟已經陣亡咗，不過下堂會翻嚟。下堂翻到啊？翻到，哦佢應承我下堂翻。不過我而家懵懵地，不過可能照顧阿媽身體。血目不成動。缺木第19啊，缺木不成棟梁啊。佢話冬字喎，缺木啊，不成棟梁啊。多木不成田，求求官官不利啊！求事不成求財，至於兼問病人。勁唔勁啊？你以為個東字係東海啊？四海東方吉利呢啲嘅求缺木不成棟梁。勞公龍，哇！真係即係呢本書幾見臭。話俾你聽，勞公龍點解架車會着火？謀事求財，至於問病人，如胃鼠疫等急性危險之極啊！冬至為10口木，暗示10口棺木，沾病必死添。係咯。大家以後都係唔好用個冬字啦。咪其實即係揀完，即係好多唔用得。咁啊，未必一定好衰嘅，但係點都唔好揀啲衰嘅咯。都係對你自己嘅子孫啊、兒女改名係最好嘅，係咪啊？嗯。因為你唔係啊，你始終你有一日抱孫咧，你自己睇唔係即係戇鳩鳩查康熙字典㗎嘛。咁你可以計多啲咯，即係計下呢個卦又點樣，求官不利個冬字喺度要記低佢。勞東龍。阿龍仔，
咦個西仔，佢叫完佢西仔之後，佢就日日追擊佢。佢哋啲人真係好蠢，專鬧啲癲佬。你留意下佢哋幾個係咪專鬧啲癲佬？佢覺得自己好撚掂啊嘛！你知啲癲佬唔好似阿楊天明咁，嗰時都係俾個癲佬搞死啫嘛。你留意下。要衰我張文輝，阿龍仔，你發現佢哋都係攞41嘅，佢同阿陳俊生。好得意嘅。咩？係咪夠晒衰嘅？唔係全部見咗近掛嘅。咪俾啲嘢阻隔住。你諗下喎，原本啊證監咪釘牌，釘完牌做保險又冇得撈，跟住走去做算命風水又做唔掂，然之後再去點睇啊高手？真係唔識睇佢。阿占士點睇啊占士？冇得睇啊呢啲。收得皮啊！楊天。跟住又話因為以前咧，佢哋學嗰個姓名學41叫做顧問數，就話做呢行咧會有41做顧問啊，好專業啊。但係佢唔知專業係18咁解。啊，咁啊又唔知外格要25喎，兩個地格擺25咪真係做騙子數咯，記唔記得？淨係呢啲都衰咗。哦，我要天。衰我，而家 Simon 又冇嘢撈，灰心咗。阿高手好似對呢個逆卦覺得好好玩，我就覺得查書呢個好玩，求官不離。係咪中得好勁？佢冇做過正當嘅打工或者政府嘢嘅，你留意下，求官不離。準唔準啊？準唔準啊？你覺得阿 James？我覺得呢本書啲嘢好撚過癮，準過康熙字典啊！但係好多字都唔用得，真係好多字。幫我整個 story 先。而家要行路前，你睇下，影呢邊好啦，唔好影我。呢個加1係5咯，呢條10。好，加幾？咁你冇死無對證啊！你淨係睇啲筆畫，冇得話我話你嘅。佢話：點解我哋幾個個名嚟嘅？你有咩證據？反骨仔劉東林，佢個外號叫反骨仔劉東林。冇目不成棟梁，即係話唔掂咯。Dragon 又可以笑鳩話佢，整個 story 笑鳩話佢，跟住佢又失業。喂，但係佢係渣啲咯，佢外號叫反骨仔劉東林，咁我又唔知。呢個唔係你改嘅咩？江小白改嘅。呢個劉，呢個東，呢個流料個流，都淋頭水個淋。呢個係佢外號，劉東林。哇！跟住個東字好似頭先你講話，有病喎。呢個肥仔生啦，阿朱淋病喎。佢係豬龍喎，朱達龍。阿龍仔，佢原本咧呢個係佢原名嚟嘅，呢個係佢原名姓楊啦，呢個係佢個藝名。咁你哋睇下點解佢會出事？六數除盡咗攞咩卦？佢哋攞第幾格？咩？六數除盡咗攞，即係冇餘數嘅係攞第6咯，攞翻6個啊！嗯，係。
即係我天集中分咁啊，龍躍天嗰啲咁多乾卦，其實佢係咪個人都本身係？你覺得佢係點？你睇過佢嗰啲 profile 㗎？你睇下諗下，覺得佢個人點先？呢個就反骨仔劉東林。其實你我淨係睇個樣咧，唔知嘅。不過如果咁樣睇法咧，佢個人咧做保險吹大咯。做保險嘅。做保險啊，吹大咯，有大吹大。而家去嗰度賣炒散咯，禮拜六日做炒散，酒店炒散嗰啲個。嚇咁特色，炒唔炒？堂一個大事。係咯。咁啊冇嘅，職業無分貴賤。你講俾人聽，但係人哋唔信你，咁我寫啲卦，你計晒啦。計晒啦，計晒啦。而家計得幾快？呢個天，等陣我寫晒個原本啲卦出嚟。原本係乾卦嚟嘅喎，乾卦咧係對自己嘅信心。係啊。我話事。我話事，篤下鼻哥。空手嚟。大壯卦。即係吹大。小速。即係佢個藝名，可能佢都有考慮過呢個易經嘅性力學。大有卦。咁乾卦就轉為後卦啦。天風九。大壯陽，變風卦。哦，信為風啊，佢人格，所以做事有頭冇尾，做乜都有頭冇尾，即係而家新貴有，做事有頭冇尾，放飛機，有頭冇尾仲話諗下做嗰樣嘢又冇做，龍龍，喂排埋中間呢兩個啊，排埋佢個原名嚟㗎，隔離呢個係生日原年名啊，咁啊排埋係寫下面嗰個啦，我排埋呢個原名嚟嘅，叫楊子純。又唔知係咪可能又係攞抽咗隻字出嚟改，佢個原名叫楊子純。Dragon，佢話佢一上個台話，我自己叫 Dragon，我話人哋嗰個光頭佬望撚住佢，你好大家好啊，我叫 Dragon。點會要改啲名？即係乾卦，即係可以乜都得。但係佢上個電視，上個網台話大家好，我叫 Dragon，佢覺得自己係 G Dragon。點解會乾卦變咗大有卦？有冇錯啊？乾卦你呢邊都係第一爻啊嘛，呢個總格嗰度，總格咪變第一爻啊？係啊，總卦唔係變第五爻咩？你六八六三哦係喎，係咪唔係我計過咧，阿 Frankie 計呢啲嘢好準嘅。計數我對佢有信心，你見我諗都唔諗。 6、5總三。佢通常話算嗰啲嘢，我就話點啊高手。但係佢計數嗰啲，我對佢有信心。你見我唔理佢。佢平時算嗰啲咧，我就望一望先話，喂呢度好似排錯咗。佢好多鑊都係咁話，呢度好似排錯咗。嗰啲係通常賴嘢。我啲我阿龍仔講嘢俾你睇。佢計八字就會錯。佢計算命就會錯，即係八字嘅，但係計呢啲數好少錯。據我經驗，你叫我諗都唔諗啊，攞嚟冇嘢查。平時佢算命嗰啲，我望一望先。譬如阿佳哥攞出嚟，我望一望，我話咦好似我話甲木好似冇丙子時，唔係喎，係你好似錯咗。呢啲我諗都唔諗啊，算啦，照抄佢錯嘅機率低。我話估唔到冬咧係缺木而不成棟梁，所以你唔好以為個冬字咧，啲人好中意陳曉東啊嗰啲咧，記唔記得啊？誒嗰個都好大。嗰度收咗皮啦，個陳曉東好似收咗皮啊，佢出咗嚟一陣收咗皮。而家都佢以前紅中年好聲音翻評判啦，咗大陸之後咪接咗咯，紅咗一陣咪接咗。真係唔係個個喺大陸好得起㗎。係啊。跟住咪話做生意咯，咁啊唔知啊，跟住點啊就唔知啦。即係大陸做即係唔係太紅啊，變咗做生意咯。天係啦，呢個阿光頭佬係啦，好為佢啊。阿光頭佢俾光頭佬啲節目咧，好似話俾錢就可以上㗎，係啊，咁好㗎。唔知俾幾多錢？
因為佢幫你 sell 啫嘛。啊呢個師傅好勁喎，佢撚知你，佢覺得佢自己知你勁唔勁㗎啦。咁我就俾大家睇下佢嗰個訪問啦。睇5分鐘到你就知呢個話 Dragon。咁你咪了解乾卦。乾卦好似係普遍吹大，同埋對自己好有信心。嗱，佢哋咧就全部跟阿老史咧就改41㗎，但係個得唔得咧就自己諗啦。阿高手，你覺得41得唔得啊？高手，好似對自己好有信心嘅41。以前我哋教唔係嘅，但係我哋觀察嘅41咧，顧問做啊嘛，佢對自己好撚有信心。我係專業嘅，我係高手嚟嘅。好啊，我就俾大家嗱，大家咧就睇一睇電視先嘅，等下高手計唔計嘅？摘三鹹鹹濕佬啊，屌閪摘沙鹹係咯，哇！你個名咁衰嘅，山楂樹，地山添怪唔知佢出嚟咁。添，哎呀，大家好，我係 Dragon， 我真係乜撚嘢 Dragon？你而家係做緊中式嘢定係西式嘢？乜撚嘢 Dragon？好，等下高手計埋我就開段片。你咧打龍躍天咧喺 YouTube 就會見到佢最新同 Big Air 光頭佬嘅對話。光頭佬有會幫你賣廣告咯，佢個 Big Air 有賣廣告，大概就100蚊1000人到啦，1000個標，1-2K 度。高手計嗱，咁你睇下咧就，你睇下高手計得幾種勤力。唔好影啦喎，大佬驚阿詹姆士影得做得幾咁勤力，我俾阿校長睇下你點個樣，因為我啲錄影係 private 嘅。躍天。阿詹姆士你而家都練緊數學。好，等下高手計埋，我哋就開片。雷山小國，哇！真係冇樣好喎，喂！冇樣好添啊！你睇下邊個掛號？除咗個鹹，除咗個謙咯，謙掛好。工作啊冇理由鹹，話工作鹹濕佬做鴨咩？咁肥咁矮點做鴨啊？躍天都係我笑下，我 send 個 message send 個 hello 俾佢，佢直播咗我，我都冇冒犯你，點解你要封鎖？阿高手你覺得點解？佢係咪覺得我搞鳩佢？因為佢攻擊人多所以你叫佢龍仔，佢即叫你佢叫阿 Simon 叫佢龍仔嚇，咁咪咁你即刻還拖咯。點解叫佢西仔？咦個西仔？我同佢 say， 哎呀，阿盧師傅你好，幫咗我，咁驚我，可能我出名搞事。搞掂。好啊，咁啊俾你哋睇下個。楊子純，你睇下而家我哋睇下段片先，睇下佢點講嘢，咁啊知道乾卦點啊 James 睇下段。明創植牙都有10年保養，你有冇聽過啊？真人客服 WhatsApp 咧係好有。學玄學嘢㗎而家。哇！而家好興，點解咧？九運。係聽下佢講嘢。九運興。係啊，你要聽過。趨吉避凶有辦法，亂咁擺嘢好驚嚇。家居風水點擺好？師傅教你應點做。睇下龍隊。旺來88。係叫 Dragon 嘅呢個啫。可能拜拜自己㗎。唔係啊，係啊。歡迎嚟到呢個星期4嘅旺來88 1小時嘅玄學資訊節目啦。今日呢位嘉賓咧就係我哋嘅樓上鄰居。好啦，就係龍躍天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 Dragon 龍躍天。係啊，咁啊啱啱又教完書喎。係啊，所以落嚟好快喎。係啊，組裝完嘅，係咪啊？組裝完落嚟。但係你日日都教班嘅原來。1至5都有。咁多人學玄學嘢㗎而家。日日都教班。點解咧？
九運啊嘛，係咪真係有關啊？有關啊！係咩哇！如果大家喺網絡平台喺 Fat 度好多師傅出現嘅而家。我咪又冇刻意留意，但係多咗好多係唔同類型嘅身心靈嘅嘢係嘅。新師傅都多，係咩？冇樣嘅，不過佢哋好多都。咩叫冇？即係唔擺。即係佢哋冇擺自己頭像。哦，係咩？咁你啲學生全部都係後生仔女咁樣，多數都。90%係咩？90%都係80幾、80後、90後咁咯。哦。有啲00嘅。係咯，都有。咁點解對呢樣嘢咁有興趣咧？即係咁多人想學咧？咁正常嘅，都想預測下未來之後點啊！幫個朋友最緊要幾時拍拖、結婚、幾時升職嗰啲，好多人都想知。即係學就唔等於佢想做師傅嘅。有人想學師傅，即係有人想做師傅嘅，都有啲即係可能已經做咗1-2年嗰啲都想學八字嘅，都有人跟我嘅，即係佢已經執業緊㗎啦。係咪啊？哦，OK，咁所以原來都係一個九運啦嚇，真係大家對呢方面嘅嘢特別有興趣啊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咧今日就揾阿師傅嚟傾下偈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我見到佢拍咗啲reels 嗰啲咁嘢啦。咁啊都幾得意喎，呢個話題好似冇刻意地成日拎出嚟講咁，但係我係覺得都得意嘅。就係話咧，即係邊個旺邊個，即係尤其是嗰啲夫妻咁樣，會揀一個我旺你，你旺我咁樣。其實雖然你同佢拍拖，你未必會睇到佢八字先同佢即係交往嘅。我諗又未必去到咁樣嘅，係咪？有㗎，真係有啊！即係我真係試過有個女仔，即係問一個婚姻，淨係我乜都唔想知，我淨係想婚姻啫。佢攞咗5個男仔八字，連時辰俾我㗎。咁即係佢有5個喺手啦，已經。冇錯，咁呢啲好幸福嘅，唔係個個可以咁做。都勁啊！佢連時辰都有。哦，係咩？即係識咗人2日就喂，你幾時出世啊？可能就幾多揀咯，佢就會揀到邊個會啱佢旺佢。其實都耐唔少會入嘅，係嘛？咁跟住就着力就揀嗰個算啦。咁我多數都唔係咁樣幫佢揀㗎啦。係咩？因為個最主要就係你個八字裏邊嘅性格係點？一個批八字咧，最緊要係你性格係咩先？你嘅處事方式咧係你嘅格局已經決定嘅。咁同埋有個最重要嘅就係你話想揾一個旺自己嘅啫，你個夫妻宮係咪真係旺你先？呢個唔係個個都旺噶嘛。即係有人係可以唔旺咁咪黑噶嘛，係咪？可以黑㗎，可以好即係陀衰家都可以。即係話佢本身嗰個八字裏邊咧，衍生出個夫妻宮裏邊咧係好同唔好啦。冇錯，你夾硬揾一個想旺自己嘅，咁係揾唔到嘅。揾唔到嘅。哦，咁佢可能唔信咧，或者我覺得喂我係衰啊，但係真係有一個埋嚟，咁咪可以有減輕我個衰嘅程度咯，會唔會咁樣咧？如果嗱，即係譬如我舉個例子，如果咧你個對方行緊好運，你嘅夫妻宮咧係真係忌神嚟嘅，即係差啦。其實佢同你一齊嘅時間就係對方行緊衰運，佢就會同你一齊。先識到你。當佢個衰運完咗，就會分手。你哋唔 match 緊佢嘅運氣。咁樣。當然咧都有機會，咁啊人生上有啲靚女都會有啲可能事業有成啊、有錢嘅對象㗎嘛。喺嗰段時間同你一齊嘅時候，佢係比較差啲或者黑仔啲。係。第一過咗，佢就彈啦。哦，即係佢原來最差嘅時候先識到你咁樣，先點解先同你拍拖咁樣？冇錯。哦，咁所以即係要揾師傅睇究竟自己個夫妻宮。其實我就老實講，我就唔傾向你哇！你同我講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啲客多數都後生啲，就未係咁樣諗嘅。如果年紀大啲都會，即係譬如即係有錢人嘅，特別有錢人都想，可唔可以揾個旺自己嘅太太啊咁樣㗎嘛？咁但係其實我都同佢講話，你嘅一齊到啫，係咪可以維係得耐先？未必維係得耐㗎嘛。好啦，佢真係旺夫嘅，可能有乜嘢八字嘅女人真係旺夫咧，就係財官格，即係咧佢會生旺個官星嘅，即係官星對於個女人嚟講就係男人嘛，即係佢老公啊嘛，咁咪即係旺到你咯。咁但係你個八字裏邊夫妻宮係忌神，而冇 match 嘅現象。咁之後去到某一個時間，其實佢同你就會分開，即係一齊到啫。但係如果唔齊到係咯，即係最重要㗎嘛。咁係，咁即係話要先睇自己嗰樣嚇，食唔食到呢個格局先。係，同埋而家你都要唔同嘅時代都唔同啦。以前就會覺得結咗婚可能唔會咁諗，結咗婚未必咁容易。嗱，佢話求仙咧，佢話而家時代唔同，但係佢叫你一定要揾財官格，係咪有邏輯上矛盾啊？以前就財官格啫。佢頭先話叫你揾財官格，即係而家以前就唔要財官格嘅啫，而家就要財官格。而家就好行，即係香港嘅離婚率60%到70%。跟住我有個客啱啱同我講話，佢離婚排隊啊，即係排隊9個月啊要，我要忍到9個月，即係唔見㗎啦，不過就要忍9個月。佢話排隊9個月嗰隻係佢自己，佢老婆走咗路。哦。係，放心啦，我攞晒佢啲料嘅。
我喺懟人之前咧，係。咁你咪知叫旺先其實。嗱，咩叫旺咧？喺玄學角度上，你咩叫旺咧？就係如果你嘅夫妻宮係旺咧，即係對你有助力。有助力嘅意思就係咩咧？可以令到嗱，八字講體財自祿，所以玄學都係體財自祿㗎，即係錢銀地位，可以令到你地位可以提升啦，揾錢會多咗啦。呢啲先叫助力，但係助力係唔代表關係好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今日所講嘅重點係嘛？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對方旺我。人哋光頭佬自己都學八字㗎嘛，咪幫你黐線咯。大家有興趣翻嚟，我哋睇埋。你覺得係咪佢咧就係裝咗個氹俾係啊！你係咪明點解我笑啊？啲人話你做乜笑佢？我話你段片唔覺得好好笑喎？係咪你覺得係裝個氹俾佢踩？佢感覺上好似幫佢，其實笑鳩佢嘅，你唔覺嘅咩？如果唔知道學八字咧，就唔知嘅。人哋而自己都神功佬，你當人哋傻？即係人哋實學呢啲㗎嘛。人哋覺得你屌呢條友真係騙子嚟嘅。騙子嚟嘅。佢應該你行家知道對方有冇料嘅，為咗大概嗰個水平去到邊㗎嘛。即係大家出手估得到你差唔多咩料。除非自己冇料，佢又冇料，咁咪鬥冇料。你光頭佬撈咗就係30年啦，係嘛？有20幾年就有啦。係啊，睇個樣都40-50。唔係恐怖在線講鬼故講咗好耐啦。係咩？我冇留意呢個人嘅。哦，唔係啊，佢阿 James 你講下啲光頭佬做乜嘅？初頭係做呢一個電台節目嘅。我嚟講恐怖在線。係啊，跟住咧佢就係喺電台度做呢個就係講個恐怖在線啦，就係呢個開始咧多人上去嗰度開始可以做大咗，咁自己走咗出嚟搞咗個恐怖在線 YouTube 頻道，揾到錢㗎呢條友做呢個嘢。嗰陣時幫咩啊？幫邊間係咪電視？幫有線係嘛？有線拍嘢拍嗰啲嘢，哇！就係揾人走去探靈啊嗰啲嘢啦，好多人睇㗎，係啊。係介紹下呢啲嘢真。即係佢都係卡片佬嚟嘅。其實佢係卡片佬，即係卡片佬對翻個師傅㗎嘛。而家你即係變你唔覺佢講問啲問題好似裝個氹嘅？喂，你係咪一個禮拜教緊5班8字啊？頭先佢第一個係開頭劈頭問，我記得。咁好啊！你真係望嚟睬你咩？有咁好玩？即係啲班仲多過阿老蔡老啊！係咯，你真係。跟住咪問你一句：啊，你咁早落嚟？我初頭睇完一個唔知3個禮拜1個月前，我喺度睇，我係咁喺度笑，你哋都唔明我笑乜。我睇完段片，我話佢好似係咁傳佢，即係佢係咩啊？裝個氹俾佢，係整蠱佢嘢。佢佢又盲查查咯，經驗唔夠咯。即係佢唔知人哋串佢。即係不過，如果唔知佢識呢啲玄學咧，就可能唔覺嘅。神功佬嚟㗎嘛。咁佢如果識嘅，即係語道鼻。佢唔係啲咩算命風水專家，不過都識啲㗎嘛。即係同你傾下偈就知㗎啦嘛。哇，有冇料到佢要咁代呢啲人，你即係起碼知對方係咪騙子啦？佢係咪有冇料到嘅？你傾一陣偈就估得到佢係咪老千嚟？即係大家行家你出手，呢條友呃人嘅，點樣呃人咧？幫人哋寫嗰啲嘢，整間廟啊，攞支 marker 寫。你整你咧，應該咧正常都攞支毛筆，整啲墨水寫啊，係咪？正常係。佢攞支 marker 喺度叫人寫話幫大家祈福，跟住仲要貼上網話而家幫大家祈福，咁啲人咪走咯。龍仔啊？唔係啊，東林啊，佢哋 friend 嚟㗎嘛，你都全部都係 friend 嚟嘅，呢度係同一個集團嘅人嚟嘅。頭先嗰個係龍仔嚟㗎。係啊，頭先係龍仔咯。咁我哋咧初頭咧要講啊，我要講個古仔先。史賓山咪俾人搞嘅，咁就揾呢條友咧，阿劉東林啊，呢個劉呢個東呢個林啊，咁啊就帶佢哋去泰國度拜神，咁啊大家呢度全部拜同一個拜神啦，明唔明啊？咁啊個古仔係咁嚟嘅，所以全部都識。咁佢哋犯咗戒條就係全部都有鬧我啦，咁我就咁啊可能係因為遭到天譴，而家全部一齊沉咗。嗱咁你呢度學到乜嘢咧？如果講學術嚟講咧，你就睇到乾卦個人係點啦。係咪一個禮拜教5班？我都冇啦，一個禮拜教5班8字喎。喂，你教5班8字，你仲落嚟做咩啫？講真，我真佢喺隔離啫，喺發電站嗰個位咋。我見過佢光頭佬喺度走，見好幾次見過呢度附近㗎啦。佢喺發電站隔離嗰 East Core 嗰棟嘢嘅，發電站嗰度咋，佢租。
就係我哋上去，喂 hello，你實識見得我，喂 hello，我見過好多次㗎啦，行嚟呢度行附近行光頭佬。隔離啫嘛。係啊，我即係講真，如果我真係我一個禮拜5班嘅，我得閒睬你，我得閒。哇！一禮拜5班，一班10個人都50人啦。唔係咯，我仲得閒。佢話好多人學完學啊，跟住佢係咪串佢？乜而家好多人學點會好多人學完學？唔好玩佢話啦！梗係啦，九運喎，所以淨讀一讀九運，唔係七九運呢運先多人學。啲七運加你先多啊嘛，先死嘅。九運邊係多啊？唔好玩啦！好好笑啊！佢頭先唔係啊，佢頭先問佢啲問題。唔係，跟住又講，不過佢都識嘅。佢知道九運唔係多玄學，反而係心靈。我都話佢跟住係講心靈。係啊，新啊！佢根本就擺明係，佢講一句跟住俾讀識聽嘅咧，就已經知道佢踩緊你嘅。俾個氹你嘅，一踩落去跌咗落去，成個人嗰啲睇戲嗰啲，動一下跌咗落去嗰啲氹。佢哋問我點解我 send 呢段片出嚟俾大家睇，咁啊當時大家冇睇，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咧，你又覺得好笑，係咪好笑？幾攰啫！我睇頭幾分鐘喎，話唔係喎，佢咁樣話佢都唔知佢笑佢嘅。你試下俾係我啊！我想，不過佢對住佢睇人嘅，佢真係亂笠佢條友。係啊亂噏啊！佢真係九運啊多玄學啊黐線！其實話而家啲後生仔中意學啊嘛，咁咪得咯。話係咯，使乜要講九運咧？黐線！你有人哋咬撚得你食啊！咁如果你人哋串你，佢唔係七運咩？係咯，原來好似屬對嘅喎，係嘛？係唔係七運咩？佢個着地同喺度。佢咧就好崇拜阿老史嘅，所以就跟翻佢用41嘅。阿老史個總界41，所以你就睇我 send 出嚟張相。老史咧係41。今日睇嗰個東字咧，大家記住啦，因為我諗起阿陳曉東。啲人話咧四海東方大吉啊，東海咁解，其實唔係嘅，缺木不成棟梁啊，求官不利。咁點解佢會出魔卦咧？即係電單車着火啊！就係因為佢乜都做喎，做金融俾人釘牌，算命風水又冇得撈，做保險又冇得做，樣樣都由頭開始講。跟住話去做廟嘅顧問咧，就攞啲 marker 幫你寫符都唔用得 marker 啦，係咪？即係佢連溝墨水嘅過程都難啊！即係買個墨盒攞墨水倒落去都難，10幾蚊啫嘛成本。即係冇陽電，哇！原來山地剝都幾大鑊。上次啊文皇殿又係山地剝，又出事。我冇睇過七仙魚嘅名喎，我排埋佢出嚟睇睇。你哋都有興趣啊！我而家撳埋出嚟先。個艮卦會係代表乜嘢咧？阻隔啊，俾座山阻住你，即係好似嗰啲黃石咧阻住，俾個嘢擋住你。佢喺你做靠山就得，但係佢喺你前面擋住你就唔得。阿 Sir 你係咪鳩吹啲易卦？梗係唔係啊？都話嗰時上過易經塔羅學。其實我就好快講晒64卦，簡單講俾你聽點解。佢咧就話呢個卦咧總體係點，事業係點，姻緣財運係點，咁我記咗佢。但係嗰時我係冇用過。同啲靚女玩下都有，但係我自己冇用。我通常用六壬神科啩。我通常用六壬神科。咦咁神奇有邊個咁係啊，即係阻隔咯，即係前面有座山阻住你，嘭一下撞埋去。即係佢咪冇啦，我係又係變更加，佢偏又變更。佢呢個原名嚟㗎，佢唔係特登整嘅。咁咪缺木不成棟梁。咁做咩都唔成咯條友。我頭先講咗，做金融俾人釘牌，做保險冇得撈。而家保險好難撈嘛，因為啲大陸佬冇錢啊。跟住做算命風水冇啦，因為俾人知道佢揾我算命嘅，你知唔知出嚟？咁啊所以呢個係佢鬧我嘅原因嚟嘅。點睇啊，高手？你做咩講出嚟啊？你係算命師傅揾嗰個人算命，然之後話嗰條友唔準，咁有冇人信你？我話你係算命師傅，你揾人算命嘅。喂，你咁我哋冇人學你唔好喺度呃人。阿七咧就係我寫喺下面啦。阿七咧七字咧，我哋用七畫去計喎，唔係我兩畫。你用七語先，係七仙語。因為七跟住先睇佢真名啦，因為佢最為人熟悉係呢個七趙靈啊，跟住個真名啊。係啊，我哋啱先睇佢真名，因為佢最熟悉嘅嘢。11、18啊，仲佢計過嘅。我講過㗎嘛，做玄學咧最好係18㗎嘛。佢乜都學過㗎呢條友，茅山都學幾塊嘅。跟住有西洋魔法。話佢嗰個正喺淘寶買嘅喎，話佢唔知係真係假。唔係嗰個唔係買，應該係真。
掟幾千蚊買張證，你估佢有冇錢？咁啊有，點會冇嘅？佢嗰啲 receipt 我就信係真嘅，即係佢收錢嗰張 receipt 啊，寫住20萬啊、10萬嗰啲，我信係真嘅。但係話幾百蚊張證我唔信，我都肯俾幾千蚊啦，係咪？佢點會唔肯咧？哦，佢真係計過喎。林真係因為林真係用18畫嘅，所以咧就以後玄學佬咧，迪拿啊嗰啲全部18畫，就全部都係用18畫。咁我哋計下啦，7、5、6，記住啊，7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咧，唔好用兩畫計喎，7畫咧就要翻7。即係數字嗰個啦。係1、2、3、4得1至9啫。即係如果正筆嘅7字咧，係個7字啊！你想講啊個7字咧，仲要計翻正常畫數。正常畫數，即係正筆嗰個就。因為我所學佢就係講咗1至9啫，冇問過個7字嘅。你可以自己研究下，佢就話1至9咧就係用正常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因為個7字正常係兩畫嘅，佢就話呢個7字用翻7畫去計啊，7。咁啊呢幾日我睇佢 Facebook 就靜咗好多。我幫大家問下，而家我 WhatsApp 佢話，佢咪有段片個女徒弟數臭佢嘅。嚇！你我而家而 WhatsApp 家仲 WhatsApp 佢？有啊，此人是否沒黑你啊？幫你哋問下。我哋好奇寶寶嚟嘅。我話大家睇住啊！網上睇到呢段片是否沒黑你？我而家幫你問啦，我本人講得出做得到嗱，我 WhatsApp 佢啫。WhatsApp 邊個啊你？佢咯。你問我啊嘛？有冇佢全名啊？趙玲係咪？你話我咩都好，我而家幫你 WhatsApp 佢。啊？趙玲，王字嗰個玲啊，定係金字嗰個玲？你想睇埋真名啊？好啊，寫埋㗎。你哋咧對佢幾有興趣？一講行騙即刻好有興趣。好似係大肚王嗰個玲，係啊，大肚王玲兩隻字。兩隻字排出嚟嘅卦就少啲咯，就會變咗好多單一嘅卦呢度睇啦，因為你得兩隻字嘅不同。阿勞公咯，嗱，證明魔卦咧喺改名度一定唔用得㗎，次㗎魔卦仆街嘅，即係中途轉機。金融原本撈金融，讀完書撈金融啊，俾人釘牌，跟住做保險又冇得撈。做算命就俾人篤爆，所以佢咁憎我。原本搭好個雞棚做算命，邊撚個篤我出嚟㗎？梗係嘥埋呢條友，呢條衰我。阿 Sam 笑到死貓，主要全世界追殺佢，搞到太多人冇得撈。衰我。人哋放飛符，應該放係啊，第一個就放對佢先。衰我，係咪得意啊佢？佢又冇嘢喎。佢又照繼續鬧喎，14、10、24。喂，24數咧，點解咁中意講大話嘅？我加0真係全部24喎。喂，咁全部24。如果你加1咧，中途加1俾佢咧，咁啊樓上係25啦。我幫你問下，佢係咪抹黑佢咯？我哋唔知佢係咪真係抹黑佢。15、11，總價20。喂，總價24咧，好似偏向大話數多啲。我暫時所影響好大嘅。大話數啊！佢兩個24喎，大話咁㗎啦。頭先我哋記唔記得老屎啊？嗯。佢兩個咩計晒？呢個係原名嘅姓氏。好多四啊嘛，嗰啲有24有34。我記得大家記得我教4數，我話如果4數多唔講大話會死㗎嘛。嗯。唔講大話會死㗎。呢個衰我梗係佢啦。Simon 行運啊冇事啫，你係積落咁多牙齒痕咧，行衰運就唔係幾好啦。不過你同佢講，佢係唔會聽你講。我話你唔好一日懟人至得㗎，你會行衰運㗎。你點睇啊，高手？你睇下史咪知。佢又學實捉佢，不過為佢恩師。風水換啊！風水換係冇乜所謂。
是否抹黑你？點解啲行家咁多食花生咧？就係諗，如果佢唔做咧，大把客人彈翻出嚟。我哋覺得係唔係？啲行家個個咧，一定係你去到你度噶嘛。唔係啊，第一就唔好火燒身，火燒連環船，燒咗落去我度咪死。所以阿試出事咧，嗰個阿侯啊嗰啲咪全部跳船。係啊。你總言之一有事咧，就唔好燒去我嗰度，因為個個都可能有身有事嘅。喂，你不過嚟浸淫咗喺玄學界20幾年啦，阿高手。我話個個身有事，其實係同意嘅呢樣嘢。我聽唔多唔少咯。我聽你講嘅啫。可能我講錯。我話後生仔邊度識咁多嘢啊？係咪啲後生嘅食物？我話聽翻嚟嘅，人哋問我話係老千，喂係咪神棍騙我？連我都睇下五仔，但係呢個五仔鬧佢又唔似收咗錢，即係佢揭發佢咁多嘢又唔似收咗錢，其實只係有私人恩怨。係啊，有啲恩怨。佢話佢有好多fans，即係佢嗰啲聽眾俾咗啲資料佢，即係嗰啲。應該係有私人恩怨。係啊，咁啊跟住應該賴嘢咯，佢應該係。佢話手上仲有好多證據啊，慢慢同你玩啊，唔使話。唔係，我覺得佢應該有私人恩怨。嗰條友係咁拍片。呢個係佢嘅真名嚟嘅。招嚟嘅係咪啊？多廿歲啊嘛。佢又唔係傻嘅，佢係點樣做嘢嘅咧？佢咧就嗱，我咧就同佢傾過幾次偈嘅。佢咧就咁做嘢，即係佢去嗰科咧，佢唔係傻嘅，乜都學過。佢學嗰科咧就揾嗰幾科啲專家，譬如茅山揾幾個茅山專家嘅，算命咧又揾幾個算命嘅，風水又揾一大堆學嘅。咁個個學咧搞唔掂啦，就揾翻個阿 Sir 問，搞唔掂啊呢個要解降鬥法，咁啊搞唔掂就揾阿 Sir 嘅。呢招咧喺我啲學生度我都好常見㗎，不過唔係你哋㗎，呢班冇呢咁嘅人。阿高手，你有冇聽過啲咁嘅古仔？領頭添，冇繼續。唔係佢，咁佢係咁樣做咯。所以佢真係做客或算命風水嗰啲咧，你好少見到有好大嘅爆鑊嘅，好大嘅鑊氣，因為佢可能問過阿 Sir 啊，或者各樣嘢咯，明唔明啊？我哋講翻個古仔，佢又唔係話傻得晒嘅，即係佢係捨得使錢做嘢嘅人嚟嘅，我覺得，即係搭雞棚。不過佢今次公關災難咧，佢要諗下點搞。我覺得鬧佢呢個人都部署過一輪嘅，唔係貿貿然衝出嚟，佢儲咗好多嗰啲資料，嚇到阿陳志雲都鏟咗段片。係啊，跟住阿陳志雲原本同阿七拍咗段片，佢鏟咗佢。個個都驚火燒連環船。其實因為個個都可能身有屎啊，你講得啱。做得玄學啊，做得娛樂圈啊，多數都係有啲衰嘢㗎嘛，係咪？娛樂圈啊，佢呢個18都係跟阿林真學，當時林真紅啊，應該冇咩人唔識林真呢個名㗎嘛，當時紅㗎。不過以前啲人就話驚俾人放化，驚俾人攻擊，就唔敢用真名㗎嘛。所以我話肥仔新冇乜觀眾緣，大家睇下社畜，睇下龍仔，睇下七都冇人理阿肥仔新，我哋就各自住佢先，真係慘。喂，自從佢爆咗8號風球單嘢，冇再出過聲。大佬呢啲一唱開咗，冇人揾你做。但係11月中尾好似真係咁耐都冇打8號風。有好幾次嘅，但係好耐先有次，上一次唔知八幾年㗎啦。哦，我未出世啊。
咁佢叻唔叻啊？你覺得？咧明燈嗱，我而家叫你啊，嗱，你嚟緊呢個11月中咧，你幫我賺一日要8號風球，你俾我開班嗰日，好難噶嘛，係咪？比起賺喺陽光嘅日子啦。豬頭炳全咗身，哇！佢2個25真係可能諗住跳樓喎，肥仔身，哇！肥仔身啱啱先40歲，肥仔身就係你唔算大高手，真係唔識睇。呢個衰。你計晒阿七我就排出嚟。嗱，我頭先應承你，真係幫你問佢，係咪冇黑你咧？有冇答你啊？一陣間會答你。咁啊啲咁重要嘅，我諗佢呢排好唔得閒。有人得疫情閒得閒啦，咯，封你添啊！追擊火柴虧啊嘛，哈哈，虧就3、6，即係第5啦。天就係你啊嘛，咦？咪邊冇集你？天就係你。步步荊棘，好小心咁。即係要喺老虎個背脊行過，就係天澤嚟。張圖有隻老虎喺度，呢個就搞掂我就你夾黑七先，阿七，呢個外號叫阿七，777雷澤歸門。我鬼唔知佢成日有啲老嘢啦。老夫少妻，火，成日整啲老嘢，揾鳩老嘢問齊。火澤葵喎，所以同嗰個有反面。澤火革，革係革新創意咁解，咁佢都幾多創新嘢嘅。你睇佢嗰時 ViuTV 都係啦，開咗嘢咯。佢就嚟入夏天瀨嘢咧，即係呢個夏天都難捱。會唔會就係用火或者金？用火點會行夏天瀨嘢？就嚟夏唔天。係用金同埋用水。可能用金啩？唔知佢八字佢唔公開啊，冇人攞到，可能驚俾人追擊。其實人哋有你八字嘅命咩？即係要追擊你啊，大把方法啦，唔一定要放飛，大把大殺傷。佢呢個命都認㗎，好多葵卦，真係同人哋嗌交反面。呢單就係嗌交，可能有牙齒痕嘅。嗌完就小心翼翼啦。中夫都係好嘢嚟㗎喎。係啊，中規中矩，換卦就冇乜所謂，或者啲人散開咯。佢係2021度開始紅㗎嘛，紅咗差唔多5年，即係上 ViuTV 開始紅㗎嘛，大家記得。咁睇下個原名，原名係地火明夷卦。名義係好嘢嚟㗎。明夷咧係近天臨天光咁解，即係咧你見到個草原咧，佢個就嚟個陽光出緊嚟咁解，但係有啲霧喺度，前景未明朗咁解。人格又係魔卦，喂，真係唔好特別改魔卦，佢坤轉魔，係咪好黑嚟？愛嘅話係坤，即係好對外人好有愛心啊！但係佢轉為魔喎，係啊，即係嗰啲朋友一批反面批啊，就朋友一批批。一批批啊！呢兩個一樣。火地進，進係進步，天地皮，哇唔靚喎，所以佢就改咗個名。賁卦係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，山火法。咩卦？呢個明夷轉，
咁就個墳分喎。轉咗，外格分轉咗剝啊！係啊，摩係重新嚟過嘅，啲嘢一批批做嘅。譬如頭先保險轉金融，金融轉算命，算命轉做廟，全部失敗，大改革。但係佢背後佢革卦。嗱，我都係建議大家唔好用啲咩聖人啊、仙啊嗰啲都係麻麻地嘅，即係用翻啲正常名嘅。你話發名冇得講啊，發乜發咪佢俾你㗎嘛，即係你問阿 Sir 俾發乜你冇計㗎，佢哋三豐冇計嘅，佢俾你啫，派俾你啫，即係個字輩冇得講啊。喂，呢個中晒，中晒。衰嘢。咁係為就係反面而家咪同嗌交咯，係有個網紅出嚟數佢啊嘛，阿五仔出嚟數佢，數下數下有數下。山地剝。雷澤龜妹中，鬼面成日揾鳩啲馬會揾鳩啲老嘢笨柒。我發現呢個易卦好過癮，睇到啲數，譬如你大家24，你唔知佢點解咧，就可以睇下佢點解會咁樣做，好過癮。地火明，隻天光。大月霧咯，而家有天光唔明，前景未明朗咯。山火焚係你頭先化到好靚個妝，金玉其外咯，咗金玉其外。中華高手。不過你好似冇學過易經嗰啲班，中華高手。佢學過卦㗎嘛。係啊，大卦高手嚟，不過啲易卦全部唔係望卦嗰啲，唔係用易經。即係你學過卦咯。我就學塔羅話幾好，易經塔。佢嗰啲古仔好易記，淨係話俾你聽。進卦咪進步咁解咯。喂，你覺得佢呢單嘢佢點收科啊？你覺得？我就覺得，我覺得佢將件事一路丟淡嘅，丟淡冚埋啲消息。嗱，你唔好好似阿史咁樣搞下搞到搬飛啊！其實佢唔撐嘅冇嘢啊，根本佢自己撐啫嘛，一撐咪出事咯。你撐我有大班直到我懟你。唔係，咁咪個個出嚟報話你詐騙咯，咁你又好難搞。個個去報案話你詐騙，你咪落口供。而家最慘咧，將嗰啲受害人全部揾晒出嚟，啊咁你又唔辦啊，辦到抽筋。好撚難搞嘅。因為你有陣時真係有陣時好難講。你實失手㗎嘛，實失手㗎嘛。你冇話唔失手嘅，你梗有失手追討啊。個啲人追討你，你咪真係周身唔得閒。唔好搞到咁嘅，你都即刻產片咯。被抹黑，抹黑，要疏遠我。呢個肥仔生，抄肥仔生玩埋就算。肥仔生睇先。9點幾個鐘停，9點半、9點4啦，你好掂，好似成面冇咁。陳咩？陳進生，英俊個進，進生。肥咗生，我 send 晒啲圖喺手機啦，大家有興趣。生係3個火嗰個生。新啊，進新。 3個火，火加木，就係樓上呢個25。哇！係見應該係癲癲地，我嗰陣時即係係跳成日跳掣喎。 25啊嘛。所以老婆就帶走咗路啦，因為佢成日發神經，太過偏激咯。佢同阿史一樣，又係41個真名。 32外格喎。係啊，所以佢表面咪好 nice，但係實質係跳掣數，騙子數啊喺呢度嘅老千數。佢咪諗住25揾錢啊？係啊，但係其實25淨係最好擺外格。係啊，我哋又計下肥仔。肥咗不過揾下有冇佢哋啲名先啊。揾到就逐個寫出嚟。佢哋真係就好崇拜啊！全部都奇怪啲，黐線。你有乜感想咯？都太自我，太自拍。哇！轉一先6。要疏油。我
佢家幾好喎，地天泰喎。唔夠喎，我價係3284。誒，原來本書都有個七字嘅，七為少陽，求子求財婚姻等事沾之，皆住不吉。有騰蛇世人之象，謀事求官皆不利啊！個七字就喺你本書嘅第22頁嚟，我有格低，皆住不吉。佢好似冇仔女婚姻噶嘛，佢都拍拖啫嘛。阿七求子求財婚姻，得之間有騰蛇世人。謀事求財皆不利啊！你淨係呢樣嘢都寫到。騰蛇世人，因為俾小人搞。太掛住名義喎，個外格就幾好喎。係啊，佢靠人幫啫嘛，咪靠阿鐵啊、陳發齊、阿天南就提攜佢做呢個秘書長嘛，算命大賽。咁而家算命大賽嘅秘書長又整個8號風球你睇，咁仲有冇說服力？佢外人格同呢一個地格都係變咗舊慣啦，冇錯。好，睇下高手牌嗰個字。咪喺嗰啲算命比賽溝條女咯，又係溝嗰啲大陸妹，跟住人哋發現佢又窮又黐線，又發癲。勞東龍，喂，其實人生都幾慘嘅，你做金融俾人釘牌，做保險又冇得撈。阿高手，你估佢下一步會做咩？如果連間廟都冇得做，空間。不過呢啲不甘寂寞嘅。又去呃過啦。應該係。勞東龍。地火明義咯，火天大有啊！你睇下肥，你記得肥仔生做過啲咩啫？8號風球啊，空凳啊，係咯。你外格變咗名義啦，係嘛？呢個外格名義咯。係總格變咗大有啊！總格大有。係啊，跟住你人格地格都係天風救啊嘛。嚇！咁咪死啦！兩個救已經中咗招啦，大佬。咪因女啊係嘛？咪就喺算命比賽識啲女。哦，識啲女。但係你識到啲女，你救嚟㗎嘛，有得到罪啊嘛，大佬啊！你唔係淨係鹹得咁簡單啊！有係，即係佢係諗住出嚟算命，又係諗住出嚟溝女啲人。喂，點解咁多乾卦嘅佢哋？即係佢係咯，太自大嘅係咪咧？乾卦嘅意思即係我哋發現係自大自我。係啊，你話一個就話有自信啫，哇，個都係。哇！超級唔係喎，全部三個乾卦嘅。我都話佢三個乾。嗱，佢係我哋歷來最多乾卦喎，肥仔生。係咯。豬頭炳陳俊生，佢我叫豬頭炳陳俊生。你叫豬頭炳就大鑊啦！佢咁自負嘅人。豬頭炳陳俊生，我叫佢司侄啫，我冇叫佢豬頭。司侄都侮辱佢嘅，一腳踩，哎呀咁踩得咁佢自尊心受損。肥仔生。接埋咗咯！今年連個比賽都冇咗影啊！你哋有冇留意？冇叫人報名喎，冇咗影。冇啊！點解咧？啊，因為負責嗰幾個人都出晒事，邊個嚟搞啊？冇人敢掂呢壇嘢㗎。你係咪覺得賴嘢啊？佢？唉，天風救，天風救真係溝女咁解，太后啊！你記住呢個太后。地天大與地大有咁咪即係都好有。唔係啊，好大喜咪同老屎一個人格一樣咯，所以兩個咁傾得埋咯。即係好大喜功。係啊，我啊出嚟我就係秘書長嚟嘅。你諗下佢做嘅人，好過癮㗎呢個易經呢個卦，唔知點解 work 嘅喎，唔知嗰條式係邊個發明㗎？我俾張相你哋睇咪知咯。佢同阿肥仔生同阿龍仔最夾㗎。其實我覺得呢啲成日互數咧冇乜意義，咁你咪大家唔信咯，大家都覺得你係全部老千嚟嘅，你數我，我又數你，有咩意思？黐線！但係你有時候唔可以唔反擊㗎嘛，
所以呢行啲人咧黐線嘅，我覺得。你講得啱，呢行啲人特別多黐線。好撚多癲。好興啊！我冇收到啲咁多傻嘅，好似阿 Simon 哥嗰啲。Simon，不過佢都幫我頂咗唔少罪嘅，幾好。覺得咁開心。一條底褲真係佢本身嘅唔同，做得咁開心，你劇添。唔係我佢啫嘛，我最叻呢招，唉邊度係我啊？係得阿盧勤鬧我啫嘛。阿盧勤原名係叫盧鑑峰，佢自己改個名。後嚟變盧勤啦，跟阿姓盧嗰個神功老姓。佢話人哋叫盧強，佢又叫盧勤。跟嗰個新技安嗰個人姓，人哋做大佬，佢話：唔怕我做細佬咁樣。阿肥仔生呢個名好似佢，即係田怪又見到係自大啊，並唔係乜嘢好好咁解，係自大嘅。你見到我 send 出嚟嗰張相，佢兩個幾開心。佢同阿史賓沙呢張相，你望下幾開心。咁樣理解嗰個性格咧，都幾似啊！咁咪每個人有啲唔同咯，唔係淨係話24係點點點嘅。明義係咪嗱？佢原本係太卦㗎，最好嘅卦之一係太卦，頂卦啦、太卦啦。係啊。咁咪轉明義咧就大武，日出大武咪即係而家差咗好多咯，即係同人嘅關係。咁我又揾下有冇佢哋啲名嘅筆畫同大家，即係嗰啲字，我哋大家查下啦。大家記得佢哋叫咩名㗎啦？因為我笑過好多次。如果有咧，我就 mark 低同大家研究。佢叫阿俊，肥仔生劉東林啦，龍躍天啦，天字有啊，16、18頁咪天字咯。龍躍天，二人同事啦，決不有失，我要合作先成功嘅。但係佢一個人做，天福萬物。但係佢一個人做嘛，阿龍躍天，一個人即係唔掂咯。所以唔掂。佢誒原名叫楊子純啦，咁啊喺第23頁都有嘅。經商求財求子官之子身之象，皆主不利啊！民眾事有結束，唯一了百了之象。即係話係喎，個子字係解過喎，一了百了。係咪好笑？哇，好危險喎！阿楊子純，佢應該改個真名，唔好淨係用藝名，改個身份證個名咪得咯。哇，好容易真係一了百了喎，自我了斷咯。好過人。七先要個七字嘅七為少陽。我頭先講咗啦，係啊，我講咗啦。有騰蛇世人之象啊，俾小人搞啊！唉呀，真係七啊，真係而家揾下佢哋啊，陳俊生啊少啲，阿應聰、俊生、東林。肥咗生，佢哋叫佢豬頭炳陳俊生啊，可能對佢好大打擊。直情係啦，如果佢咁多乾卦，根本我做豬頭炳，跟住如果收咗皮，應該打擊好大啊！佢對於自己當嘢執。佢嘅怨恨心都好大咗啦。羽毛嘅羽啊嘛，佢係。第幾頁啊？33。揾得真係快。尾三嗰句，尾三嗰句。羽啊！羽毛嘅羽啊嘛。羽毛豐滿，可以高飛，謀士可得好位置，求官可得優缺，兼病得之，只恐羽化而登仙。羽化登仙即係死得咯。即係話高飛，如果一病就死得啦。謀士可得好位置，即係個羽字係好字。哇！好又幾好嘅。病就死得啦。一病就賴嘢啦。你發現呢本嘢啲嘢好得意。揾下有冇阿俊生同埋阿聰哥，聰明個聰啊，聰哥係。睇下點解佢咁聰明？一有事就我衝出嚟鬧你就得㗎啦，鬧完之後收咗皮。我諗佢冇嘢講，應該好慘，冇得再鬧人。呢排個個收晒聲。係嘛？可能佢上緊庭通天㗎嘛。
你仲出聲，如果你真係想同你仲出聲，咪盞衰，俾人哋攞你啲嚟講。有個進字啦，44頁啊，揾到啦喎，果然同肥仔生有緣，第44頁。交友不利，經商交易多反覆。慘啊即係大。佢咪因為啲鑊，佢再爆多鑊就係俾個朋友數佢嘅，佢話佢最好嘅朋友數佢孤寒，話佢喺香港嚟到請佢飲杯嘢啊，即係嗰個人咧喺成都嚟香港，話我係算命嘅，都出書啊玩嘅咁啊，大陸嘅，咁啊話嚟到請我飲杯嘢咧都好慳咁樣。啊！有時咧，冇錢啊嘛！你佢唔想佢唔想入，唔想俾咩？佢又唔似，佢又冇乜孤寒數嘅。佢係應該係孤寒數係乜嘢？孤寒度數係多好多八㗎嘛？記唔記得啊？哦，好多八。即係佢貴人啦，佢越貴人要好多個先係嘅。佢就唔係嘅，佢應該係冇錢嘅。咁啊俾人數完佢話咧，咁佢話嗱你喺大陸買嘢，淘寶、支付寶又話冇。支付寶、微信點會冇啊？揾我買，咁啊俾人數完之後，佢淨甩咗水，收咗檔，退咗倉。果然係交友不利嘅，佢俾嗰個叫安公次數。有個林字喎，個主字嗰個雙木林喎，係咪？係喺邊度啊？52頁第3行。盧東林，雨落林中，哇枝葉生。深深茂盛萬事昌，開花結果宜春夏。咁長嘅。相樹相侵樹木枯，即係唔識雨春叫咩啦？冬天啦。即係話個春夏就會好啲嘅。咁呢條友係咩嘅？爆親鑊都係秋冬爆鑊嘅，即係呢個阿劉東林。佢原局用木㗎嘛，即係個木係弱神。佢行水又唔係好得。冬天咪真係打嘢咯。一冬天就爆晒鑊。阿肥仔生又係。咁佢有個女嘅，佢個老婆就帶咗個女走佬。我講下劉東林啊，同阿肥仔生一樣啊，肥仔生就老婆帶咗個仔走佬。呢兩個都係老婆走咗佬。喂，呢個又係。三個都係，又係，係嘛？係啊，4個咯。4個。呢度全部都係老婆走佬㗎，樓上呢排。係啊，包括阿老師4個。佢哋師承恩物8至10。喂，41係咪咁咩？41係老婆走佬數喎，依個。係咪咧？我點知？咁巧嘅真係。幾個老婆走，佢咧就原本話冇嘅，點知佢個朋友督佢，話佢當時離婚咧，老婆帶個仔走打嚟同我喊住口咁傾偈，人哋寫篇文督佢，佢收咗皮。果然啊，呢個係交友不利啊個進字。交友不利。大家記住啦，以後幫子孫改名唔好用個進字，交友不利。一係就叫佢識朋友小心啲，交友嘅就不利。去咗桑。揾唔到阿聰哥添，我哋睇埋阿聰哥，同埋阿若天阿龍林都講晒，咁佢都好過一排㗎，都揾過一排賣錢㗎，有買車買樓啊，但係後嚟輸翻晒啫嘛，因為呃翻嚟。呢個建議都係唔好呃咁多啊。Simon，你見啊，頭先阿光頭佬都係咁串佢先奇怪。光頭佬平時喺節目好客氣嘅，好少咁樣聽你兩句都知你唔對路啊！你諗下，你大佬人哋啲江湖咁行慣江湖啊！你真係揾笨柒就知道，呢個騙子嚟，即係騙子。我諗你唔係呃得太勁，佢都冇乜意義。一個禮拜5日你教書會咁早佢落到嚟咧，一個已經讀過你啦，一個已經讀爆咗你啦。唔係你諗下，正常啲係7、8點落到嚟，10點都未有收工咧。有時你執買嘢咁呢句嘢其實即係丟心，即係追音。佢都唔知人哋串佢咁啊！佢真係當冇事，
即係佢戇居居定乜嘢啦？佢一係話聽唔明嘅。佢聽聽唔明㗎咩啦。一數係笨實數，你睇下原名31，呢個41係咪笨實數啊？佢一聽完講，你串我咩？意思係俾我啊！我實反擊啦！我呢個咁客氣，係光頭佬。光頭佬啊睇人嘅，佢覺得呢條友老千嘅。喂，你聽兩句，佢知道你唔對路嘅，梗係即係。唔知佢俾幾多錢佢？可能1000啊、800咁咯，即係上一次去嘅。睇下啦，我而家揾下，揾到阿應聰啊，大家幫手揾下。可能佢拆咗嗰個字有機會㗎，拆字，即係可能拆開咗個字嚟解㗎，你唔知㗎。即係，但係呢本書啲解釋咧，唔知點解好重㗎，即係各位同學啊，你要記住呢本書啲解釋好重。次次拍落個名度咧都拍中，嗱就係你哋呢個最大嘅得益啊！呢個課程，因為唔講咧就死查康熙字典又戇鳩，次次改出嚟都意思都唔知點解。咁佢又話俾你聽係金科玉律嚟咯，但係發現係原來又係俾人老撚掂嘅。唉，呢行都係多件事嘅啫。阿聰哥，張文輝。阿文輝都好靜啊，阿文輝，所以我佢叫文輝啊。係啊，張文輝都係阿老師成日鬧佢，我先知佢真名。張文輝，日日笑佢張文輝。咁如果你睇測字全書咧，後面第111頁嗰度咧，即係呢本測字書，佢都有個冬字嘅。佢話田不成田，糧不成糧。有10口啊，千病必亡。7都係寫犯小人，不過呢行實多少人嘅咧，咁咪有好過癮。唉，大家改名都係要查一查呢啲天。不過講真啊，真係睇完咧，真係幾鬼驚喎！即係點解驚？佢啲用個名唔係話。即係好容易用到咯，所以咪即係話冬字真係咁多人都唔成功。羽毛豐滿，自能高飛，好似測字全書啊，簡單好多。佢最舊版嚟。越後梗係越寫得多嘢，大家可以幫睇下啦，唔好話聰哥個，可能拆開咗個耳仔個耳字咯。偏旁咧有耳字嘅喎，就喺佢係偏旁個聰明個聰字係個耳字加個聰啦，就喺第129頁，佢寫耳字部嘅個聰哥。佢話以半雖有幾啦，輕則是虛聲啊，旺事而重用啊，取謀合有成，即係又係合作先成功。虛聲係合作，不過合作失敗。以前佢好成功㗎，搭住阿社畜嗰陣成功㗎，佢哋兩個合作先㗎嘛，先帶啲僆上去啫嘛。好似話提攜你咁，實真係揾笨賊嘅。佢係耳字部啊！阿聰哥日日個嗰度，聰哥。勞東龍就佢都慘啊！而家乜都冇得撈，日日就戇鳩鳩喺度。申請中原咯，做空間，做空間咯，冇計㗎啦！我前下冇嘢撈，我諗住做空間，有份糧啊嘛，係咪幾好啊？係啊，又冇乜嘢做，揸車都唔好做，揸車成日俾人影相投訴嗰啲人而家，你見上網成日登上去。
嗱呢本書真係好過癮，睇下有冇認字啊？揾下個認字啊！呢個西文張文輝，以前佢真係衝出嚟鬧人，鬧咗10幾年。啲人通常同佢對鬧，我講下史賓沙，即係 Simon 啊嗰啲，佢以前同阿老五嘈交，又係衝出嚟鬧過。我唔知點解佢嗰陣時真係有運咧，得罪咗咁多人，而家冇運啊，即係個個圍剿佢，咪踩兩腳咯，一人踩兩腳好多㗎啦。好慘啊！哇！甲州淨係識，淨係諗住出嚟呃得㗎。唉，我講係㗎，我出嚟鬧你得，你死咗啦！我出嚟鬧你得㗎，你係死㗎。佢應該未遇過對手，你鬧佢，佢唔出聲，好似我咁。佢鬧咗我咁耐，我冇鬧過佢。係高手，你點睇？咬人嘅狗咧就唔會吠，係嘅咩？吠人嗰啲狗咧唔惡嘅，即係我話冇出過嗱，詹士你有冇見過上網鬧佢冇喎？我話我哋已經冰釋咗前面㗎，呢啲一場會嚟嘅。真係冇喎，揾唔到阿聰哥個應字嘅，睇怕要下堂先再揾。但係我哋差唔多揾齊㗎啦。阿生字我哋都未有啦，仲有其他嗰啲差唔多揾齊。咁應該下堂繼續。冇字夾埋嗰個新語。係以字就係話佢虛張聲勢，因為聽到聲咁解，佢應該係取嗰個部首。下堂繼續。虛張聲勢。係你通常係聽到嗰件事先㗎嘛，佢哋都係拆，不停拆咁樣玩。